咁咧就喺油底度黐啲攝石咧，因為咧換咗杯屎啊，所以可能有啲鐵粉咧就用啲攝石攝住佢啊。咁如果我冇做下裝，冇換杯屎冇剩咧，咁淨係可能換下鏈啊嗰啲咧，咁我就唔會落嘅。咁咧就每一次我都係咁樣拆咗個 starter 嗰個 relay 咧，就搭通佢，用個 starter 咧去泵嗰啲油渣上去，咁啊清一清嗰啲舊油渣，噴嗰啲舊油渣出嚟，順便可以試一試個泵。
啲啤令咧，唔知錄唔錄到聲咧？有聲嘅唔要，呢個靜好得。咁啊，清曲 reset 翻啲嘢，跟住就入埋嗰4支筆嘅曲。咁啊 reset 完呢，係難着，即係着車係耐啲，或者甚至乎着唔到嘅第一次。咁啊熄燈再着呢，就到啦。咁呢，落翻皮帶之後，個水泵行呢，就可以試車，通常試3至5分鐘啦。咁就睇下有冇漏水、漏油啊、漏油渣啊咁啦。咁3至5分鐘記得入翻水啦，3至5分鐘又唔會好熱嘅。咁呢，就發覺呢車底呢漏油啊喺後邊，咁而家就攞塊鏡去照下，睇下後邊邊度漏油啦。咁所以就下回分解啦。